家好，嚟到五間總結嘅直播環節啦，坐喺身邊嘅嘉賓繼續都有郭 Sir 同我哋主持噶。咁啊，郭 Sir 你好啊，係你好。同郭 Sir 去跟進一下咧，內地 A 股咧半日收市嗰個表現先啦。咁其實講翻啦 ，A 股就今日嚟講都窄幅低開啦，受到啲煤炭啊、保險等等嘅重磅股咧繼續走弱，就施壓緊個大市啦，令到上證指數都係反覆低走噶。咁啊，而家就做緊2204點，跌13點嘅。其實睇翻啦，近日嚟講咧，那個指數咧就係上升咗唔少啦。不過咧，可能喺2200樓上呢啲位置咧，都係有少少阻力喺度啊。咁會唔會嚟緊咧，會有下市嘅空間喺度噶？嗱，事實上嚟講咧，就由2000點左緊嘅水平冇升到而家咧 ，A 股嚟講嘅大概咧就升咗10% 到，係屬於一個初升嘅階段嘅。咁啊，直到而家呢一刻咧就。暫時上證指數咧雖然有少少反覆，但係喺2200點其實嚟講個防守性都唔算差嘅，好可能咧就投資者咧就都亦都意識到一點，中央政策咧就對未來嘅經濟啊要維持7.5% 呢個要求咧，可能到最後尾咧係仍然有一啲刺激嘅政策嘅推行嘅，咁啊變咗咧揸住貨嗰啲咧就好可能咧就持盈啦，暫時嚟講唔急於沽啦，咁啊當然知啦。咁啊，急升過後有少少消化咧，其實係好正常嘅。值得一提嘅就係成個上證指數，雖然頭先我提到啦，由2000點左間上嚟咧，已經升咗10% 到。但如果你比起歐洲、比起外圍市況或者港股嚟講咧，上指根本上一路處一個低位嘅。如果大家記得嘅話咧，你2009年11月8日咧，上證指數喺嗰一刻咧最高見過3478點，咁一路嘅反覆下跌。經濟就算穩守喺7.58%或者8.5% 嘅增長，但係上證指數都係持續反覆回軟，直至到去到舊年嘅6月25日嘅1849點，先至叫見底係喘定。咁但係係咪即刻可以啟動一個升浪咧？其實做直到而家呢分鐘咧，都未能夠確認嘅，因為喺1849點嘅反彈咧。其後咧，去到9月10日個高位2270點已經行人止步噶啦，咁啊即係話咧1849到2270點呢一個框框有421點，喺呢421點嘅框框裏邊咧，上指咧一路喺度咧反反覆覆，一係升就一係跌，其實嚟講冇大方向。不過你指數既然咧能夠咬住2200點咧，始終嚟講咧，形態上咧係有利進一步挑戰咧2270點呢個舊年9月12日嘅高位，亦都係大型上落市框框嘅頂部。如果成功突破2270點嘅話咧，可以咁講啦 ，A 股咧第一已經係結束咗持續向下沉底嘅中期嘅弱態，咁啊過一段落啦，咁啊經過一輪嘅整固，呢一輪嘅整固咧係由舊年6月25日開始到而家，足足超過1年噶啦。咁啊，卒之咧呈一個突破，呢個突破咧好關鍵啊！因為只要指數突破2270點嘅話咧，意味著大型框框上落待變嘅格局咧，已經係暫時嚟講告一段落。而嗰一刻嚟講咧，嗰個上證指數咧進一步向上目標咧，應該係就舊年2月份嘅高位2444，甚至乎進一步有機會咧挑戰咧係前年嘅2月份嘅高位2478點啦。但無論點都好啦，上證指數咧而家咧喺2200點阻緊，升10點或者跌10點咧，其實咧都係屬於升後嘅整固嘅正常現象咧，冇乜嘢大不了噶。我對後市嘅睇法，我仍然睇好不變。仍然睇好 A 股方面嘅後市啦。咁啊，轉睇睇港股方面嘅情況啦。今日嚟講咧，恆指都係受到幾隻大藍籌嘅拖累啦，包括就係匯豐啦、騰訊啦、金沙中國同埋銀娛啦，四大嘅即係四大藍籌啦，叫做咁啊，都係拖累到咧，而家就跌緊130點，報24456點。國企指數都係要下跌嘅，跌52點。大市成交去到而家咧，就係402億嘅啫。咁啊，我哋都去轉睇睇咧，就係今日嚟講，即係一啲業績。股啦，咁啊渣打集團編號2888啦，就亦都係公布咗個中期業績，税前個盈利咧按年就倒退咗20%。不過咧睇翻即係如果用翻2013年下半年去對比嘅話咧，其實咧都係有上升嘅，上升咗14%噶。不過咧就都係有翻一啲即係負面嘅因素啦，講緊就係反洗黑錢嘅系統啊監管又不足啦，咁再到就係俾美國嘅監管當局咧就係罰款啦。咁啊呢個罰款就係介乎到1億至到3.4億美元。
之間，咁除咗罰款之外咧，其實睇翻裡面嗰、那個即係業務啦，即係南韓嘅業務勢頭都比較弱㗎，似乎咧即係成日都講話重組啦，年頭開始就已經重組啦，但係都好似未見到成效咁喎。咁啊，其實係比較困難嘅。如果大家記得啊，過去呢幾年咧，其實渣打業務咧就一路都係比較超前嘅。你淨係睇個股價嘅表現已經知道啦。因為喺發展中國家咧，佢嗰個增長勢頭係相當明顯嘅。咁啊，但係近期嚟講咧，包括南韓啦，或者係例如政局不啊及唔明朗嘅，好似印尼啊、泰國等等咧，其實都係規限咗佢嘅發展，甚至乎令到整體業務咧係放慢，而且有少少係啊逆轉嘅。咁啊，下半年度咧，我相信咧情況都未必會係啊有明顯嘅改善，亦都要面對咧環境持續都仲係放慢呢一個咁嘅劣勢。咁啊，我諗咧就重組意思咧就係將一啲咧啊冇錢賺嘅業務啊，或者係地區性嗰個業務咧係啊不單止冇增長，而且開始咧係逆轉嘅咧，就睇有冇辦法咧係結束啊，或者係甚至乎唔做啦。咁一個季度嘅咧嘅情況好咧，就梗係冇乜所謂啦。甚至乎兩個季度都唔係問題。但係如果 forecast 到啊未來一兩季，甚至乎三四季情況都唔會有明顯嘅改善嘅話咧，咁就集團你就一定會重新考慮咧嗰個啊策略到底係點做噶啦。我唔覺得咧短期嚟講會有乜嘢良方。咁啊，所謂嘅重組意思咧，就係話咧一啲地區性好嘅咧，業務穩定嗰啲咧，加大少少嘅力度去投資。調翻轉頭咧，環境氣候唔好嘅，而冇前景，亦都冇乜嘢亮麗嘅憧憬嘅話咧，老老實實，如果盡早結業或者盡量收勢就盡量收勢啦。因為你做得越大，你放得越多資源落去咧，你嘅成績唔係成正比噶嘛。咁啊，對渣打嘅股價嘅表現咧，我就睇得比較保守噶。事實上，以而家159.7嚟講咧，相對嚟講已經係貼緊一個月嚟嘅低位158.8噶啦。技術上一旦跌穿咗咧，下一個目標咧將會係一年嘅低位。咁啊，當然知啦。如果你話一股渣打喺好早前咧換到兩股匯控嘅話咧，我覺得渣打換匯控咧呢個真係諗得過。最低行到咧，你一萬股渣打啦，你講緊係150多萬，你嘅年息咧不外乎釐幾啫嘛。匯控你都有4厘幾息啊，即係換句話嚟講咧，單單當睇息嚟講咧，渣打同匯控嚟講咧，匯控嘅吸引力就大好多啦。再講啊，匯控喺恆指成分裏邊咧係佔15% 嘅比重噶。指數如果向上升，一啲做好倉嘅指數基金點可能唔持有，或者點可能唔攞匯控嚟做升市嘅領航股啊？所以現價嚟講咧，如果你話真係已經買咗渣打嗰啲咧，不妨考慮需唔需要轉一轉馬，一股渣打大概換到兩股嘅匯控。有好早前我已經認為應該換嘅啦，嗰個時候咧換咗之後咧，仲有少少少剩，不過而家再換咧就要貼少少錢啦。好啊，唔該曬郭 Sir 咧喺渣打方面啦嘅分析啦，咁轉我哋都轉去第二個話題啦，就係講緊港交所啦，咁啊都又話又有啲即係消息出咗嚟啦，就係佢哋嘅行政總裁李小加咧就透露咗啦，而家嗰個滬港通嘅籌備進展咧就非常之好啦，咁嚟緊咧即係9月底咧就會揭盅，究竟係即係個落實嘅真正日子係幾時啦？咁佢都有少少提示嘅，就話一定唔會係10月1日至7日國慶假期嘅日子啦，例如咧就可能會係某一個星期一咁樣啦。咁今日嚟講咧，就再即係消息就再刺激港交所個股價咧，就再度破頂嘅，破頂價係去到178.9，而家咧就去到178.7嘅。今日嚟講升超過2%，其實係咪即係仲有上漲嘅空間咧？只要每一次出嚟有少少消息啦，話啊係良好啦，話個日子係確實到幾時啦，其實係咪都仲有上望嘅空間？咁啊，呢一陣咧升浪咧由136蚊開始，去到而家178蚊左近咧，已經升咗成40幾蚊噶啦。係滬港通咧對港交所係有利，呢個全世界都知噶啦，亦都唔係今日先至計得到條數。不過股價嘅上升咧有少少超前，呢個的確係事實。冇辦法啦，你港交所、騰訊呢啲唔可能用一啲傳統嘅股份嘅估值嚟去衡量噶。如果你話，內銀而家講緊嘅市盈率係5倍、6倍，你港交所以往即嚟講40幾倍市盈率喎，高成8倍喎。但你唔好忘記，港交所獨市生意嘅，咁啊市場一路都俾緊比較高啲嘅估值噶啦。不過只不過咧，10月份有機會去推行嗰個滬港通，大家對佢睇法咧係比較正面、比較進取咁解嘅啫嘛。咁啊，我都覺得咧170幾蚊，如果你話真係用一個啊估值嘅角度去買嘅話咧，似乎嚟講真係搶高咗少少㗎啦。咁啊，如果有貨在手嘅，擺低止賺向上望，梗係問題唔大啦。
如果冇貨，而家先去買嘅話咧，我仍然維持嗰句，千祈唔好咁大手慎防個大市或者港交所股價咧，會有少少技術上嘅反覆，甚至乎調整，小心啲。好，唔該曬郭 Sir。咁啊，半日收市啦，個恆指就收喺24,458點，半日嚟講咧就跌咗126點，國企指數跌51點，報10,928點，大市成交403億幾嘅。咁啊，剩翻少少時間同大家跟進埋啦，主要藍籌股半日表現。匯控跌7毫，中移動升8毫，建行跌3仙，工行跌4仙，中行跌1仙。港交所升超過2%，國壽跌5仙，友邦保險跌4毫，騰訊控股跌挨近2%，金沙中國跌超過6%。長實跌4毫，新鴻基地產升3毫，九倉升8毫，中海外跌超過1%，華潤置地跌1.4毫。中海油跌6仙，中石油跌2仙，中石化冇升跌，昆崙能源跌6仙，中國神華升5仙。好，呢一節嘅五間總結就先嚟到呢一度啦。唔該曬郭 Sir 頭先嘅分析，同你做翻個申報。頭先提及嘅股份有冇持有？係冇嘅。好，唔該曬郭 Sir 啊！下晝翻嚟繼續都有直播環節嘅，家庭觀眾千祈唔好錯過。轉頭再見。